家好，我係 Fish 啊，咁見到我咧就知又有地方好介紹啦。咁咧今日我哋就嚟到啟德體育園呢度啊。咁咧因為近排又有啲新活動搞啦，咁事不宜遲，就而家即刻帶大家去現場睇下先。由地鐵站行出嚟嘅時候，已經可以留意到啱啱月頭喺主場館度舉辦嘅 Coldplay 演唱會大 poster。都好開心自己可以搶到演唱會飛入場睇啊！當時真係好震撼啊！咁啱先咧，我就喺呢個宋皇台嘅 D 出口嗰度上電梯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，而家大家就可以直接沿路咁樣一路直行。咁大約可能行10分鐘左右啦，就會到主場館嗰邊㗎啦。第一站咧就嚟到呢一個啟德主場館嘅東翼呢一邊啦。咁因為呢一度咧就有一個社區嘉年華，咁咧入邊咧就有成60幾個攤位啦。咁就有呢啲樂團表演啊，有武術表演啊，同埋一啲嘅跳舞表演咁樣。咁睇落呢個陣容咧都好盛大喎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入去睇一睇先。等等，我哋而家就順利入到嚟呢個會場呢邊啦。咁可以見到咧，今日嘅天氣都好好啦，同埋個氣氛都唔錯喎。然後我哋參加活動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換翻套衫會好啲嘅。好，我哋即刻換衫先。好，第二站我哋就嚟到2號零售館入邊嘅保齡球場，呢度超過4萬尺，有40條世界競技級保齡球賽道，仲有桌球、酒吧之類嘅設施，咁多嘢玩真係唔可以錯過啊！運動而家啲肚餓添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啱啱咧就由呢個主場館呢邊啦落嚟，就參加呢一個美食海灣嘉年華，咁就即刻去揾嘢食先。咁咧，我哋就買咗呢個鹽酥雞，跟住呢個蚵仔煎，仲有2杯雪糕。咁今次咧就買咗呢個牛奶曲奇味啦，同埋呢個果昔奶茶味，即刻試下先。好味啊，個牛奶味咧好足，
黑吉士多站，好味，好甜，好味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呢個焦糖芝士蛋糕味啦，同埋呢個百香果乳酪都試埋先。而家食咧超 fresh， 個百香果好有味，都值得推薦。咁依家咧就試食呢一個鹽酥雞，即刻試食先。好香脆，同埋好惹味，嗰啲味道搞得好足，推介。咁另外咧就試埋呢個台式嘅蚵仔煎。都好味，啲味道都調教得好好。好鮮味。推介。唔經唔覺，美食海灣都已經開始咗一段時間啦。等我即場訪問下店主佢哋對今次呢個活動有咩睇法先。你好啊，我係 Alex 啊。咁咧就我哋呢間鋪頭名咧叫做南洋家嘅。咁我哋而家賣嘅嘢咧就同我哋平時鋪頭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會多咗啲元素啦，譬如有個香蕉餅啊、榴蓮煎餅啊。咁另外我哋做啲甜品之類啦。整體氛圍都滿意嘅，係啊，比想象中、預期中都好嘅。咁幾開心啊！見到有啲附近嘅居民落嚟放下狗啊，咁啊好悠閒啊，同埋地方都好靚好乾淨。由於今次攞到個咁好嘅體驗啦嚇，咁我都相信如果再有呢啲嘅關於體育嘅盛事啊，或者任何一啲嘅舉辦一啲活動啊，咁我哋都會積極參與咯。咁今日都好開心啦，可以嚟到啟德主場館呢邊咧去參加呢一個社區嘉年華啦，仲有去咗碌拎同埋去埋呢個美食海灣嘉年華度揾嘢食啊！咁我哋都食咗好多好嘢啦，咁我同埋我自己都好 enjoy 呢一邊嘅呢個氛圍啦。咁希望下次可以有多啲同類型嘅活動啦，咁就俾更多嘅人去一齊去 enjoy 呢個咁好嘅日子啦。咁我哋呢條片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